Hello，大家好啊！家輝講錶啊，今日好開心，咁啊攞住 Porsche Design 就可以改咗條皮帶，因為覺得呢一個咧自己有時玩下嘢咁樣，咁啊覺得配條皮帶就特別啲咯。咁因為點解咧要配條皮帶咧？因為佢呢一個甩咧呢個位置咧，佢本身膠帶嚟噶嘛，佢係好服噶嘛。咁你要配皮帶咧，唔係一般你又買一條皮咁吸上去，佢又要好似訂做。咁所以今日啦，攞翻嚟就同大家分享一條訂做咗出嚟嘅皮帶上你手錶嗰度。咁係咩嘅風格咧？咁樣咁同大家分享下咯。咁成隻錶嘅元素就一個品字形咁樣啦嘅3圈嘅計時錶。同埋呢個超靚嘅機芯，咁買錶都係因為太靚嘅機芯忍唔住，咁買嘅錶同埋呢一個報告嘅7753咧，咁啱小弟有冇喎，咁買隻嚟收藏玩下咁樣啦，咁配翻條皮帶落去，咁成隻錶就完全唔同晒個風格，都係玩下嘢咁樣咯。咁呢隻錶嘅錶帶喺邊度配咧？咁喺金鐘嘅。咁今日攞錶帶嘅時候咧，都拍咗少少嘅片段。咁可以剪接埋一齊，介紹俾大家睇下啦，支持下香港嘅小店，香港嘅製造嘅皮帶都做得幾靚。所以呢度多謝 Joyce 幫我手度咗隻錶。交翻去工廠度揾師傅幫我做呢條咁靚嘅皮帶。好，轉頭播埋個片俾大家，播埋佢俾大家睇下。OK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家輝講錶啊。今日帶住 Porsche Design 點解咧？我嚟到呢度金鐘呢個改錶帶嘅地方。咁我就將隻 Porsche Design 自己嗰條黑色嘅皮帶車條紅色線上去，咁就貼身啲咯。因為 Porsche Design 佢嗰條錶帶咧，我都覺得係太過大條，咁自己換條嚟玩下啦。好啦，帶大家入去望下個環境啊。大家睇到所有嘅嘢咧，佢都琳琅滿目，可以俾大家慢慢去揀嘅。咁呢啲咧就係佢現行有嘅錶帶，你可以即票即帶。特別啲款嘅顏色嘅，你自己可以訂做咯。真係豐儉由人啊！大家可以望到啦。我今日都係因為嚟攞條錶帶，又影俾大家睇下啦。大家有心想換下條錶帶玩下，又想升級下嘅，咁咧大家就可以過嚟呢度玩下呢個 upgrade 嘅錶帶啦，好冇？講到呢度啦，拜拜。